喂，你知唔知我哋最近有個新品啊？新品大把啦，咩新品先得㗎？呢個咯，樂心雪域牛乳芝士蛋糕，好出名嘅咩？梗係出名啦！你唔見咩？攞晒獎㗎，喺某平台嗰度賣176蚊㗎，我哋呢度79.9蚊咋。哇，咁咪抵到爛！平啊，平咗啦！睇下個質量係點樣樣，我哋翻去試下。咁你快啲打開嚟睇下有咩咁鳩屎先。即刻打開嚟睇下，入邊有6個嘅獨立包裝，咁你食起身就會比較方便啲啦。攞出嚟睇下啦。上邊嘅係咩嚟㗎？上面嘅係白朱古力，佢有分好多層喎。食嘅時候咧，常溫解一解凍，中間切開，你可以睇下中間嘅層次好分明㗎。哇，睇上去真係好正咁啊！係啊，樂心呢個品牌做咗10幾年㗎啦，咁而且好多人生日蛋糕都會揀呢個品牌，而且呢一個雪域芝士蛋糕係佢嘅招牌嚟嘅，真係要試下。佢全部都係用動物性嘅奶油嚟㗎，再加上冇添加任何嘅防腐劑，有好多層喎。面頭係精益炮製嘅白朱古力，第2層係匠心比例調製嘅樂心招牌奶域奶油，跟住嗰層啦就係濃醇油滑甄選進口奶油奶酪，最底下嗰層係酥香可口曲奇餅底，唔同嘅口感搭配埋一齊，真係正到爆㗎！點啊？好唔好食啊？正到爆啦！人哋攞獎真係有原因㗎喎，4種唔同嘅口味中和得好好。特別底下嗰個曲奇咧，有少少朱古力嘅苦味啦，佢中和翻之前嘅嗰啲甜味，真係唔錯嘅。上一次咪有個粉絲買咗鮑魚翻車嘅咩？嗰個唔係我推㗎嘛。嗱，呢個我試過覺得好嘅，推薦俾大家。有咩評論區度見喎，下次視頻見，拜拜。